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黃師奶廚房呢就想介紹蒜頭嘅妙用啦，咁同埋有一個止咳嘅偏方。咁係喺而家呢疫情好嚴峻嘅時候呢，其實呢個偏方呢都係好好用嘅。咁而且呢方法又好簡單。咁蒜頭呢本身就有消炎同埋殺菌嘅功效啦。咁同埋呢佢亦係被譽為佢係一種超級長壽嘅食物嚟嘅。咁因為佢本身咧就含有好豐富嘅硫氨基酸，咁同埋大蒜素。咁大蒜素啊，同埋呢個硫氨基酸咧，咁都係可以有一個消炎嘅作用嘅。咁而且咧，佢亦可以幫助我哋防止血管老化啦，又可以擴張啲血管。咁而從而咧，亦可以幫助我哋降血壓，同埋亦可以去除血管裡面嘅垃圾。咁佢有幫助預防動脈硬化啦，咁同埋亦可以幫助我哋提高免疫力嘅。咁大蒜呢，仲可以殺死我哋腸胃裡面嘅一啲壞嘅細菌啦。咁例如幽門螺旋菌啦，咁幽門螺旋菌呢係好容易會引致胃癌嘅。咁同埋呢，亦可以促進我哋身體胰島素嘅分泌。咁胰島素嘅分泌呢，就可以增加我哋身體細胞吸收同埋運用葡萄糖啦，咁可以達到降血糖同埋穩定血糖嘅作用嘅。咁所以大蒜呢，就功效就非常好啦，又非常多。咁同埋呢，佢仲有豐富嘅蛋白質啦、維生素同埋係礦物質，咁啊可以幫助我哋消除疲勞啦，咁同埋幫助我哋修復免疫系統嘅。咁而且呢，食用大蒜呢，生食呢個效果係會好啲。咁不過呢，生食呢嗰個辛辣味就會好強啦。咁食咗之後呢，就好容易會口臭啊。咁所以變咗呢，喺社交方面呢，就唔係咁好啦。咁所以呢，好多時候我哋都會煮熟咗先嚟食。咁但係呢，就唔好煮得太熟啦，因為如果你煮得太熟呢，就會將佢嗰啲大蒜素呢就破壞咗嘅。咁就會減低咗個功效。咁同埋好多人都會講大蒜係有抗癌啊嘅作用啦。咁但係呢，就真正嘅臨床數據呢，就未證實到嘅。咁同埋有一啲人呢，係不宜食用生嘅蒜頭嘅，例如佢脾胃係特別虛弱嘅人啦。咁同埋或者佢個脾胃呢係容易發炎，或者係有胃潰瘍嘅人呢，都係唔適宜食用生蒜嘅，因為佢會刺激到個脾胃嘅。咁同埋有肝硬化嘅患者呢，都係不適宜食用生蒜嘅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就係用4至5片啦。咁我就會量俾你哋睇大概個重量啦。咁呢度係27克到。咁因為呢，有時啲蒜頭有大有細啦，咁所以如果淨係講幾多片呢，咁有時都可能相差好遠嘅。咁而家呢，就攞咗5片蒜頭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拍扁佢啦，跟住去皮，跟住呢我就會切咗佢個頭嗰忽啦，就唔愛嘅。咁跟住呢，就會將佢再剁碎。咁其實呢個偏方呢，大人小孩都適用嘅。咁你小孩呢，你就可以飲少啲咯。咁而呢個偏方呢，就係通常係即時做完呢，就係即時用啦，即時食啦，就唔好話煲完之後就擺到聽日先用啊咁樣。咁同埋呢，就仲要預備少少冰糖。咁呢，就用1碗水啦，跟住就開火。咁同埋呢，就放埋個冰糖落去，冚返埋蓋。咁我哋就等個糖溶咗先。咁你開火，咁你到佢煲滾嗰陣時呢，咁個冰糖就溶咗㗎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放嗰個剁碎咗嘅蒜頭落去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轉細火，就繼續煮。咁啊，大概煮佢2分鐘，就唔需要煮太耐嘅。因為煮得太耐呢，嗰啲大蒜素呢破壞咗呢，就功效仲冇咁好。咁但係呢，就冇冚蓋煮嘅，因為如果你冚蓋煮呢，佢就會好容易滾瀉嘅。咁呢個偏方呢，係特別適合一啲喉嚨痕癢而咳嗽嘅人。
咁咧同埋咧就係風寒咳嗽啦，因為好多時候咧就係天氣凍而冷親嘅。咁同埋咧就係感冒初起嘅時候，又或者感冒之後好返，但係都仍然好容易就一痕癢就咳咧，咁就呢個茶咧就非常適合嘅。咁同埋如果係輕微嘅感冒咧，飲呢個茶咧都可以醫治到嘅，亦可以不藥而癒啦。咁但係當然如果情況係嚴重嘅，一定要睇醫生。咁你煮佢2分鐘到咧，你會見到佢啲顏色咧就會微微變白嘅。咁你到時就可以熄火啦。咁你由佢攤翻凍少少先。咁你攤翻凍少少咧，就可以倒翻出嚟飲噶啦。咁到時咧就係可以隔渣，因為咧我哋只係飲嗰啲水，咁就唔使食埋啲蒜頭嘅。咁呢個茶咧，如果係當你有咳嗰陣時咧，你可以每日飲一次啦，又或者你將啱啱而家呢碗嘅份量咧分3次，早午晚咁分開飲都可以。咁你會用個暖壺啊咁裝住佢啦，咁佢就唔會凍晒。咁呢啲蒜頭咧，用剩呢啲渣咧，其實你可以保留嚟陣間煮餸嗰陣時用埋佢嘅，因為佢都仲會有啲辛辣味嘅。咁同埋咧，蒜頭有好多方法嘅，跟除咗係而家我咁樣煮啦，一個小偏方嚟啦。咁有人咧就用醋去浸呢啲蒜頭，咁浸咗之後咧，浸3日之後就可以攞嗰啲蒜頭咧攞嚟擦隻腳。咁即係如果隻腳咧係有香港腳啦，或者腳癬咧，咁都係有療效嘅。咁同埋亦有人咧將嗰啲蒜頭咧就切開一半咁樣，就擺半粒就喺個耳仔嗰個粒位嗰度啦。咁當然唔好擺得太入啦。咁因為其實我耳仔咧有好多穴位嘅，咁如果將粒蒜頭擺喺個耳仔嗰個位啦，半粒蒜頭，咁係大概5分鐘啦，咁啊起到一個好神奇嘅效果嘅。咁就係有人話咧頭痛啊嗰啲咧都係醫好。咁同埋因為嗰個耳仔嗰度咧有好多穴位啊，咁個蒜頭咧佢嗰啲大蒜素咧都刺激到嗰啲穴位咧，就可以對我哋身體起到一啲養生保健嘅作用嘅。咁同埋咧呢個偏方咧，除咗咁樣煮之外咧，其實仲可以蒸嘅。咁所以睇你自己邊樣方便啦。咁好啦，今條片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我條片嘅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咁同埋我有歡迎你喺我片下面留言嘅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